雪化做滿街煙霞，鳥季後沒有折返，城內幾多人難逃避悲歡聚散，曾經想起你幾多晚，越習慣世界變，越看不見。道別過後忘掉大家早已幾年，來年能重逢直到那天，何時能見多一面，何妨見多一面，長路漫漫再遠，霎眼已海角天邊，將來連場浩劫會否幸免，若有回音就趁如今相聚見。你講即係其實我酒量係可以。你今日飲幾多？我今日飲3支係咪？你飲咗1支之後，對岸那雙海豚，到意外遇上擱淺，離別總不似無能力機關盡算，沿海可跟你兜幾轉，越順應世界變，越在疏遠。自問脆弱還剩什麼可以堅持，來年能同行直到那天，何時能見多一面，何妨見多一面，長路漫漫再遠，霎眼已海角天邊，將來連場浩劫會否幸免，若有回音就趁如今相聚見。幾多下次如同有些想念，何妨見多一面，長路漫漫再遠，我要靠於你身邊，可能連場浩劫再不幸免，就怕離開卻匆匆一別，何妨說些心事，何妨見多一面，年月慢慢老去，更發覺有份掛牽，將來無人預計世間萬變，在你旁邊踏上無邊可遇見。離別這刻都不算早，仍為這刻感恩碰到，仍舊記得彼此最燦爛的笑就最好。臨別要通宵細數，如同共你山頂航道，燈火的光芒太耀眼，如祝你安好。任作品如何變，任角色如何演，共你到經歷長大之後更珍惜。再見，從未隔絕我倆和往日想念。答應我嗎？承諾會再見好嗎？發誓過能仍舊赴約，不說大話，無論再
無畫空的承受到，從美好的一切，若你相信就看到。無論你sống於哪裏，離愁別緒好比證據，多寫進荒唐歲月裏，回憶又一堆。受過旁人成見，遇過麻煩危險，共你到想像分別之後互相怎蛻變，迎面每段再見，亦當場試煉。答應我嗎？承諾會再見好嗎？發誓過能仍舊赴約，不說大話。無論再隔幾遠，也都分不都算團聚對嗎？約定某一天到某海邊一起數細沙，等到嗎？記得要倔強，記得要敢去幻想，來面對人成長，何謂離開這種憂傷？說少少來面對再見好嗎？卻是太難制止淚會不禁落下，寧願我有哭過也算好吧，不至麻木了嗎？眼淚有一天變你身邊紛飛的雪花，到那裏再遇仍是會再見好嗎？告別過下次的遇見就要歸家，連任性小孩可瘋癲過，到處放肆去攀爬，同行霸到世界最遠的邊界，一起上路不要多驚嚇。Hello 大家，咁今年好開心可以做到你哋嘅組媽啦。咁循例喺度，我想講翻聲，就係我好愛你哋啦。咁今年嘅時間咧就過得超級快啊！咁我唔知之後仲有冇得好似而家咁樣，可能你坐咗喺度，就我哋一班坐喺度咁樣，但係真係我都唔想幻想之後會點啦。但係仲有一開頭 O Camp 嘅時候咧，就大家都好怕醜啦，唔係好識身邊啲人，但係即使係咁樣都好啦，只要我講嘢或者之類嘅，大家都會俾到回應俾我咯，即係都好撐我，好 support 我，所以就好多謝你哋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唔知點。跟住同埋就係一開頭，我覺得我好似做咩你哋都會見到咁樣。去到後期咧，我覺得我好需要你哋啦。咁對呢一個組，我都越嚟越大嘅歸屬感。咁一開頭咧，我講過話爸媽你需要嘅話，爸媽都會喺你身邊啦。我覺得而家即使缺咗開之後，我都依然會咁做咯。只要仲有一個人，你哋仲有一個人係仲 care 呢個組嘅，咁我都一樣會好 care。咁希望你哋今年都收穫到你哋嘅屬於第4組嘅回憶。Hello 大家，咁而家都決好啦。唔知你哋今年玩成點啊？但係我都好開心，即係今年識到你哋，同你哋一齊玩。又O Camp 到而家都好多回憶啦，都決好啦。希望你今年無論組又好定點啊，都即係俾到你哋歸屬感同埋開心啦。希望你之後都會，我哋約你會繼續俾試我哋出嚟玩啦，係咯。之後再見啦。個諗法就係，即係可能最後呢幾日啦，咁可能我同大家都冇熟，或者大家可能
即係細個好似冇乜見到我咁樣，但係即係我見到你我都覺得你玩得好開心，就好似有少少似Year One嘅我咁樣，即係可能冇咩煩啊，跟住就不停咁玩啊，跟住可能亦都識到好多好重要嘅人咯，即係可能有啲人拍拖啊，有啲人又識到啲自己好重要嘅 friend， 所以我都好戥你哋開心，就係咁。而家係5月19號嘅凌晨12點44分，距離區開仲有59個鐘13分鐘15秒。我哋已經相識咗8個月啦。我哋由 O Camp 相識，由一班唔識嘅人變到識咗大家，跟住一齊玩，跟住希望大家都有嘢打得手啦。今年同埋之後我哋要出嚟嘅話，大家都會肯出嚟一齊玩。你講得啦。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哇出紅燈，我屌你，我撲你個街，我屌！繼續，大聲啲！住開咧都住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我永遠住開咧，我唔知你有冇睇我寫俾任科卡啊？咁我覺得最主要我寫嘢就係話，希望你有打得走嘅人咯。咁我永遠都係咁諗，即係我唔理你同邊個玩得埋，同邊個玩唔埋都好。我覺得你住呢一年，你點都有自己一定打得走嘅，或者打得走嘅人咯。咁呢個就已經係最重要。咁我都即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你唔好覺得自己問屋企人攞，定係自己俾嗰筆 hobby 係白交。即係總之就係你有玩，你有參與，你覺得開心。即係我唔知你哋點睇我啊，我覺得你哋都唔知我點睇你哋啊。但係其實我係幾撚中意你哋咯，即係所以即係我都會覺得係咯咁樣啦，求其啊。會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你嘅跟組莊員 Edward。哇，咁快就開學啦，唔知你今年抽玩成點咧？我好開心今年可以同到你哋同一組玩啦。每一次 call 活動，你都會過嚟陪我哋一齊玩，所以希望我哋之後 quit 咗開之後再搞 review， 你都會繼續死裝我哋啦，死裝嚟裝我哋，拜拜 ，review 見。上個月時間真係過得超級快，話咁快就已經到咗 quit hall 嘅呢個時候啦。希望大家今年有無論係喺組又好，喺層又好，呢個地方都帶咗好多開心嘅回憶俾你哋啦。咁好開心今年可以做到你哋組嘛，你哋真係一班又癲又喪，但係同時好 warm 嘅組仔女。咁喺度都想同你哋講聲對唔住，因為各種嘅原因，所以我今年好少喺 hall 度同大家一齊玩，但係見到你哋玩得好開心，我都好戥你哋開心。希望呢度有俾到好多你哋覺得會可以值得留成世嘅回憶啦。咁係咯，我哋 quit hall 之後 review 見啦。Hello， 我係你跟組吧，阿 Wing。quit hall 仲剩翻，好似得翻幾日咋？好似仲有2三日。哇！講真，今年其實真係過得好快咯，唔知咩事咯。好似上一刻仲係好似同大家玩緊 O Camp， 玩緊房 game， 一直飲緊酒，喺 C-Way 飲酒。嗰陣時陳出面 hall 都未得住，而家仲有2日就 quit hall， 真係今年唔知點解時間過得好快咯。不過時間過得快真係大家玩得開心咯，今年玩得開心，時間先過得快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今年可能我唔係話玩得太多組啦，咁但係講真，其實喺第4組我都玩得好開心啊！今年我覺得大家都好好人啦，大家都好玩得，真係一個非常之善良，但有一班咁善良嘅組仔都真係好開心啊！冇錯，再見。Hello， 第4組，我係宇軒啊。我應該係最後一個講嘢嘅人，佢哋都講晒啲嘢，咁我都唔知我哋講啲咩。今年係冇點玩組嘅，但係好開心。每一次出嚟玩，大家都會同我講嘢，同我玩咧，係真係好開心。唔知你哋今年玩得開唔開心啦？希望大家都開心，真係玩得多組嗰啲，希望你哋喺組玩得開心啦。可能冇點玩組少啲出席嗰啲，都希望你哋可以喺呢個地方搵到你哋嘅快樂啦。希望你哋之後可能睇翻相簿嗰啲，會
會諗翻起其實今年喺呢個地方發生咗嘅大小事嗰啲。多謝你哋揀咗呢個地方，拜拜。